鬧法咪考測試啊！有咩指教？聲乜聲？阿敏同佢老豆老母講嚟。伯母，四伯。呢個朋友黃日發，佢啲同事，我爹哋啊。對唔住，伯母，我哋尋日講錯嘢。對唔住啊，伯母，當我哋講錯嘢啊。係咯，伯母，你大人不記小人過，原諒佢哋啦吓。我點敢唔原諒啊？佢兩個賊眉賊眼，我唔驚黑社會尋仇咩？各位隨便喎。係咯。係啦，阿發啊，多謝你嘅金桃玉牌同埋鑽石錶啊！隨便下。喂，咩金桃玉牌、鑽石錶啊？咁樣嘅，阿媽尋日話好激氣喎，話買翻多啲嘢嚟順翻自己條氣咯。咁你一陣俾翻錢佢咯。你阿媽係屈原細妹啊？喂，好悶啊，行啦。我唔悶啦。我話你悶咧。我唔悶咧。你悶啊，行啦。我都好悶啊。就只有單獨機會同你傾下偈咯。阿敏啊，過嚟啊，過嚟見下三伯公啊！我嚟介紹，呢位係陳校長、簡議員、范牧師，你好。呢位黃醫生。你喎。係死啦，發仔，我唔知打咁大噶，輸1萬幾人冇錢俾啊！呢係正屎忽鬼，你叫 Q 咗你唔好賭啦，仆街啦！以為捉咗人啲水喎，啊呢鑊柯拔甩啦，柯拔甩啦！賭博唔係正當嘅行為嚟噶嘛，係咪細伯？我哋過嗰邊坐下吓。好。啊，伯母啊，我唔 Q 係咁嘅意思啊，伯母。橋乜嘢啊？碎咗啦！請坐啊！阿敏，你過嚟。你兩個即刻同我扯啊！伯母啊，我真係唔係咁嘅意思啊！我本來想俾個機會你高攀我個女嘅，不過我發覺你呢個人無可救藥，阿敏以後都唔會見你噶啦。媽，我聽日同你去配眼鏡啊！呢啲咁嘅人你都會睇得中同佢行嘅。係，恭喜恭喜恭喜！豪哥同我飲杯啊！恭喜啊你啊！嚟啦，豪哥同我飲杯啊！我未醉噶喎嚇，嚟啊！飲你做乜啫啊？啱啦，你帶埋呢兩個豬朋狗友即刻走啊！你嚇？伯母啊，咁個蛋糕。你咪帶翻去俾啲工廠妹食啦！咁又唔好，伯母，歸你吔嘅就係你吔咧。人私隱好忍到老婆啊，最嬌悶就你。我哋等佢 happy，走。屎嚟㗎，屎嚟㗎！哎呀！